呢個套餐係22蚊啊，土豬油撈麵量都唔少喎，幾好。應該係豉油落咗啲啲咁多，應該蠔油嚟嘅嗰啲係。啊，再耐啲係黑㗎啦。煎一面就唔好煎兩面。係啦。一面啊，呢邊腍嘅，呢邊啊脆皮嘅。如果兩邊都硬嗰頭啦，咁就。咁啊，滴幾滴醋喺個邊啊，係啊，唔使搞咁複雜嘅，又啊攞多個碗，環保啲。其實如果可以再加啲豉油，不過唔加。仲加豉油？唔加啦，唔加啦，就咁啦，攞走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哇，繼續落雨啊，未停過。係啊，咁事情係咁嘅。咁啊，話說喺今朝早咧，就有位觀眾喺我平台後邊留言啊。咁佢咧就話咁樣嘅，佢係我嘅觀眾嚟㗎。咁啊，佢移民咗去美國咧40幾年㗎咯喎。然之後咧，之前住喺中山六路155號2樓。咁啊，呢位先生我暫且相信係先生啦嚇，97歲啦。翻唔到嚟啊，咁啊所以咧就能唔能夠叫我幫佢拍攝下佢曾經住過地方，咁當然係可以啦，係啊，因為其實好簡單，我就喺中山六路翻工啊嚇，我一日嚟3次都得㗎，咁啊其實就喺前邊嘅啫。外咧其實我都證實過㗎啦，係仲喺度嘅地方，大概位置就係惠愛街樓上咯。咁啊，而家過去咧介紹下中山六路有咩變化咁啊，其實變化都好大嘅，同40年前。因為話說係咁嘅，其實30零年之前咧，就係講得遠啦嚇。係啊，我嗰陣我讀緊初中啊，咁當時咧我都講過，我有個好朋友咧就喺呢度附近住嘅。咁我啊讀華僑中學喺喜義路，經常中午嘅時候咧就過嚟同佢温書，咁啊温習呢個麻雀嘅技藝啦。佢就住喺等陣我哋去嗰度對面嘅。其實咧當時讀緊初中嘅時候咧，我有好多同學都係住呢邊嘅嚇，幾個比較要好嘅女同學啦，亦是如此㗎。咁要好嘅女同學咧就已經出咗國啦都。我咧就帶揾一下觀眾要揾嘅地方咯。我又係講緊嗰個時候咧，30年前啦嚇，呢度咧就開始修建地鐵啦。咁修建地鐵咧有好多騎樓啊，亦都係拆咗㗎。咁我當時都親眼睇住有好多騎樓被拆，我仲記得嗰啲舊路啊，譬如係咧以前啊喺呢度呢個位置咧，建文呢度咧係一個電影院嚟㗎。當時咧就有一個郭富城先生嘅電影海報，因為我嗰個男性嗰個同學即係切磋唔係研究麻雀技藝嗰個同學咧，佢係好中意郭富城先生㗎。咁佢因為當時我哋係冇相機啊嘛，咁佢成日嚟呢度望兩眼咁嘅，因為佢屋企就喺前邊，好方便嘅啫。又或者左手邊呢度啊，我又記得啊，當時啊因為要拆嗰個騎樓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佢就要拆嗰啲騎樓嘅時候咧，嗰個工人啊，大概就係呢幾棵樹呢個位置啦嚇，因為樹仲係呢棵樹㗎。咁佢咧就企喺嗰條柱下上邊，喺度揼自己企住嗰條柱，哇，好刺激㗎！不過當然啦，其實好矮嘅嘢，都係講緊咧大概嗰招牌嗰個位置度啦嚇，好刺激㗎。面嗰啲騎樓街咧係未變化過咁啊，當然鋪頭就變咗好多啦嚇。呢邊呢棟樓係新起嘅，係啊，呢棟樓係新起嘅，變化咗好多㗎啦。我有發言權，我有30年前嘅事情嚟嘅啫嘛，一眨眼30年咁就過咗去啦。諗唔到呢句説話喺我把口講出嚟嘅嚇。嗱，其實你喺呢度咧已經見得到㗎啦，對面個門牌號碼191號，其實好易揾嘅，再往前少少。喺呢度咧，如果有幾間鋪頭係開得比較耐，以前呢度大概係咁上下呢個位置咧，有叫地貿館嘅地方㗎。地就係地下地啦，貿就係貿物個貿啦嚇，即係諧音地踎館啊，餐廳嚟嘅。咁但係都冇咗啦。但係具體邊個位置我唔肯定啦，已經，因為30年已經過去了。咁啊，反而咧呢個明興呢個食麵呢個咧就做咗好多年啊！我好中意食佢哋啲麵㗎，甚至乎唔排除，但係我可能都會食個麵都唔出奇㗎嚇。呢個我好中意食嘅，不過咧就呢排啲尿酸有少少高，咁啊都係唔好嘅。即係諗翻30年咁又過去，我都會講出呢句説話，就係我啲尿酸有啲高。即係呢一個啊，中山六路
呢啲屋咪夠咯。咁同埋前邊仲有個幼兒園㗎，但個幼兒園咧就已經經營不善，就接埋咗啦嚇，就係呢個幼兒園啦，都做咗好多年㗎啦。附近幼兒園唔多㗎，慢慢接近觀眾話要揾嘅地方啊，睇唔睇到對面167號大森林啊，藥房嗰度啊？我記得以前都好似係藥房，但唔肯定咯，因為30年都已經過咗去啦。呢個惠西小食店睇唔睇到？呢個就最耐啦，應該喺呢度附近咧最耐嘅數家餐廳啦嚇。佢係有賣粽啦、包雲吞啦咁嘅，60餘年老字號。會唔會嗰位觀眾仲喺度居住嘅時候，呢個已經喺度咧？話唔定㗎噃嚇。喺廣州咧，要我有咁熟悉嘅路咧，唔多㗎啦嚇。可以講得出到30年歷史嘅吉祥路啦、廣惠路啦嗰啲都得嘅。其他嗰啲咧都係大概咁上下就係㗎啦嚇。同埋仲有呢個學校，呢個叫做貿易職中，我哋會叫做就喺呢度入去嘅。我隔離開咗個雲吞麵添啊！哎呦，當時啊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啊。職中咧，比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好吃嘅，因為佢係可以直接入到去一啲比較好嘅公司啊、企業啊，唔叫公司啊，因為銀行啊嗰啲咧，好吃香嘅，仲好過讀高中嘅。咁咪當然而家就唔係啦，即係佢都唔差，但係咧同以前比爭好遠啦。咁嗱，再嚟觀眾要講住嘅地方咧，嗰個茶莊嗰兩個字咧，其實就嗰度樓上啦嚇，已經荒廢咗嘅咯喎。嗱，左邊呢一間咧，就上邊咪寫住137噔嗰度嗰個咧，就樓上已經荒廢咗噶啦。右邊茶莊嘅樓上咧，就仲有人住嘅。咁當然當時觀眾住邊個位，我係唔知㗎嚇，我係唔知嘅。咁會唔會係都唔會係學校呢度喎？咁即使話就真係上邊啦。茶莊樓上啦，係咪？哇，應該側翻嗰個有窗嗰度係有人住嘅喎。樓下就賣衫嘅，有一個就已經租唔出去㗎啦。雲吞麵就租出咗咯。我哋過去對面行下啦，因為我都唔諗住喺呢邊食啦。係啊，尿酸高係。前邊往左轉就已經係惠吉西，就係惠愛餐廳。咁啊，以前呢條路咧叫惠愛路嘅，係啦。呢場雨咧，日日都要落過嘅喎嚇，係日日都要落嘅。喺呢度過馬路，咁啊真係變化好大啊！呢條路，咁啊再去咧就已經係中山5路啊，過去北京路嘅。以前咧，我哋嚟呢度咧，中午研究麻雀技藝嘅時候咧，咁啊校準晒啲時間㗎。咁啊好少會坐巴士嘅，唔使錢嘅。不過唔係喎，嗰陣又真係唔使錢嘅喎，因為我哋有月卡㗎嘛。咁然之後咧就坐巴士翻學校又試過啦，上一個站好得意㗎。不過當然啦，大多數時間咧都係跑步翻去嘅，所以嗰陣跑步咧特別叻嘅。你話變化大咩？呢度變化大，但係如果你講到喺廣州變化唔大嘅咧，其實又係呢度好多地方咧都莫講話30年啦，10年都變化好大㗎啦。就算龍津路都係咁話咧，但係咧呢度咧，因為佢有好多騎樓啊，好多嘢咧就唔改得嘅。不過地下嗰啲磚咧就全部係砌過㗎啦，喺疫情嗰陣砌嘅。呢邊都係賣衫嘅，好多嘅，19蚊。我以前嚟嗰陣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賣呢啲東西，即係30年前啊嚇。嗰啲小商品啊，當時就覺得好得意，哇咁都得㗎喎！唉，成日會睇咁嘅，但係而家就唔覺得有趣咯。唔係近呢邊嘅，係近翻去桃街嗰邊嘅。而家咧就茶葉咯，係啊嗱，就喺呢度啦。唔知觀眾有冇印象啦？你話變化好大，又可能未必會變化好大嘅噃。而家就賣茶葉咯，又或者賣衫咯。咁啊，再隔離咧就係雲吞麵㗎啦。呢個可能當時都已經喺度嘅，會唔會咧嚇？好啦，希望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嘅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因為喺公司過嚟咧，大膽啲唔擔遮都得啊。不過最好開啦嚇。咁啊，接落嚟我食少少，因為而家其實係差唔多4點啊，有啲肚餓啊。去翻西華路食啲嘢啦嚇，因為而家咁嘅西華路咧新開咗個商場係好有趣嘅，
叫咩名啊？快樂後好似係叫做啊，我過翻去嗰邊食個雲吞麵咁咯，好好食嘅，又唔貴喎。不過咧都係唔好住，嗰啲辣椒醬好好食㗎，同埋今日天氣又唔會太熱，其實都好嘅。算啦，食雲吞麵算。面前呢度就係海珠路咯，海珠中啊，你一路過去咧可以去到一德路㗎，賣海味嗰度咁，同埋而家呢度都仲係好多嗰啲賣錢幣啊，即係嗰啲紀念幣合法㗎嗰啲公司咯，鋪頭一路往上行就已經係去得到中山7路㗎啦。咁我就唔係去嗰邊嘅，我哋去西華路食雲吞麵。呢就係我等陣要去嗰個超市啊！快樂後咁佢係喺呢個悅富廣場呢個 building 裏邊㗎嚇，即係呢棟樓裏邊嘅。咁前邊就係悅富，我唔係喎，我收翻啦嚇。前邊係舊悅富，咁呢度咧先至係新悅富嘅。我哋喺呢度去食啲嘢先，等陣先過嚟睇下。好似我咁啊，下午茶時段嚟到西華路嘅話，其實咧都有不少唔錯選擇嘅。碗仔翅喺對面，我想食好耐嘅啦。同埋咧前邊仲有間二離館新開，即係食點心嘅，我亦都係想試好耐嘅啦。仲有路環咖啡，環球廣場呢度係。至於我哋要去嗰個超市，就係呢度上去嘅。喂，都多人買嘢嘅喎，嗱，又一袋袋咁行出嚟啦。睇下做超市好啦，不過等陣先。呢面仲有客家麵啦。拉麵啦，豬骨拉麵，呢個豬骨拉麵都執鬼咗粒㗎嚇。下邊咧就係一個披薩店，我之前都食過啊。佢終於都唔係，我都仲遮住個牌喎。故仔俾大家聽啊，係佢嘅問題，唔係我問題啊。不過就係啲嘢食冇問題嘅。之前有一次咧，我咪咳到犀利嘅，我懷疑自己新冠，應該都係㗎啦，雖然冇驗過。咁中午，因為我唔係一個中意病嘅喺度休息嘅人嚟㗎嚇，只要出到街我都會食嘢嘅。咁嗰日好咳得好犀利，咁都要食嘢，我去買披薩食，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係唔想第一，如果我真係有事嘅話，我傳染到人，我係唔想。第二，佢開到冷氣好勁，咁入到去我又會狂咳，所以我冇入去個店度，我外賣打包走。咁但係咧，落完單之後咧，咁唔係落單之前咧，個老細咧肥仔嚟嘅，佢就話：阿生你可以好客氣㗎，你可以入嚟坐住啊，我唔錯，我有兩聲咳啦咁，我喺外邊就得㗎啦咁。咁我點咗單啦，點咗單之後咧，好耐都未出到，咁我奇怪啦，我又冇問佢喎，佢再出嚟問我，佢亦都好客氣，佢話：阿生係咪有咩要幫你咧？咁即是話咧，佢以為我喺度白撞，冇錯，係啊，佢以為我白撞。佢話嗰一秒鐘好尷尬，雙方都，我唔係我落個單咁，我俾咗手提電話去睇嘅，睇完之後佢係好尷尬啊，滿心歡喜咁入去整佢嘅披薩啦，係啊，就係一個小趣事咯，係好食嘅。咁同埋最後咧，佢就加咗一啲芝士俾我咯，係啊，好勁嘅芝士。廢話少講，繼續去食我個雲吞麵啦。咁喺前邊嘅雲吞麵最好啊，食咗又唔會太飽，又可以頂下肚。同埋嚟睇下北京路唔係嚟睇下西華路變成點啊！其實都係咁嘅喎。因為西華路咧落雨都係咁多人嘅喎，真犀利。雲吞麵我仲有胃口，我想去食個甜品㗎，不過咧就等陣先。節燒鵝真嘢嚟㗎，應該係真嘢啦。做咗好多年啦，唔真嘢。呢個勁啊！咁樣落雨法，落咗幾日雨啊，都係要排隊咯喎。生鮮包啊！我試過朝頭早嚟冇人排隊，即係啱開門嗰陣啊。咁交關㗎喎。
一樣係排住隊等食嘅喎。多咗好多啲湯包館啊，譬如呢一個咁啊嚇，又或者粽啦、鹹肉粽啦。咁之前嗰個潮汕嗰個，我喺前邊，係啊喺前邊，仲有南方魚，呢個係呢個印尼嘅。我咧食糖水咧就想食呢間，不過食完個雲吞麵先。雲吞麵咧就喺前邊強記西關麵食世家旁邊嘅，咁啊強記咧係我近期力推嘅其中一間竹升麵，真係幾好噶嚇。近呢半年都好多渠道食過㗎啦，咁真係唔錯。我哋坐低先慢慢同大家講。嘅下午茶到咗啦，咁佢原來有套餐嘅鮮肉淨雲吞同埋一個豬油撈麵，我正就係想要呢一個。咁咧嗰啲豬油咧就另外擺開嘅。講下幾時食過啊？好耐之前咧就喺小梅大家食過一次，話當時覺得喂幾好喎，又唔貴得嚟咧，又啲出品又幾好噶。你最起碼啲麵唔會太韌咯。因為其實我相信咧，好多觀眾好似我咁咧，就長者比較多，我都知道我頻道觀眾太硬你真係唔得㗎，係爽口實係好食，太硬真係唔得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坐得舒服，因為佢哋啲裝修幾好嘅，咁啊服務都唔錯㗎嚇。同埋咧，我後來咧我又試過，又係上次唔舒服嗰陣咯，懶鬼得出去食嘢，咁啊叫個外賣啦，咁啊當時係想食雲吞麵。即係食完披薩之後一日應該係，咁我諗嚟諗去叫邊間好咧？咁啊常平嗰間我冇叫嘅，我叫不如試下強啲喎，幾好喎！因為有時候咧外賣嗰啲咧送到嚟咧好容易出事啊，即係佢總之就係爭啲咁嘅咧，唔會完全唔會，非常之好。試下啲雲吞先。咁啊呢個套餐係22蚊啊，土豬油撈麵，即係呢一個啦。同埋呢一個咧就係鮮肉淨雲吞，我冇要鮮蝦啦嚇，仲有嗰個呢個2蚊，冷氣又夠嘅之餘咧，又喺西華路啊！我成日同大家講啊，嚟廣州食多啲小食，唔好一餐就執飽你。點解雲吞麵就最好嘅？你有好多嘢食噶嘛，一餐執飽你唔得嘅，唔係乜話？佢都金魚味嘅喎，啲雲吞嚇。同以往食到嘅一樣啊！佢啲肉呢部分咧大粒啲嘅，你真係西關嗰啲，但冇問題，即係唔係大粒到好巨。第二個咧就裏邊啲調味都係好香口嘅，湯底咧亦都係有好多韭黃嘅。咁啊韭黃咧用切粒呢個辦法啊，湯底都幾香濃，嗰啲大地魚嘅味。試下個麵啦，非常好。而家連啲玻璃樽都好似已經減咗糖咁樣。講下個麵，首先咧就唔會好似橡筋咁嚇，呢隻點好重要。我最怕嗰種啦，乜都得，你唔好太硬咧就佢冇。第二個咧，土豬油啊，好香。份量都唔少喎，幾好。應該係豉油落咗啲啲咁多，應該蠔油嚟嘅嗰啲係。咁每一條咧都包裹住嗰啲油，但係又唔會搭埋一齊，好香好香。
如果講到豬油撈麵咧，我覺得廣州咧呢個幾好，真。嗱，嚟到西華路可以試下，咁佢哋仲有好多套餐嘅，咩豬腸粉啊、五角燈水啊、麻公竹嘅水啊，好多㗎，碟頭飯又有，好似廣告咁啊，勁唔係喎，大家知嘅。邊有廣州本地商戶喺我度嚟廣告啊？最後俾一建議大家就係，如果你哋叫外賣都係可以嘅，尤其你如果酒店嘅話咧，你喺美團個 app 嗰度揾一下，睇下有冇一間喺你附近，咁啊近近啲佢就會送嘅。咁佢哋嗰啲湯同埋麵係會同你分開嘅。咁同埋咧有啲做外賣嘅鋪頭咧，佢係會淨係設置一個房，但係冇客嘅，即係唔做餐廳嘅，淨係做外賣嘅。咁但係呢度就唔係嘅，客人喺邊度食，佢就喺邊度做賣外賣一齊嘅。我食飽飽啦，係好滿意。個雲吞咧不過不失啦，你講唔可以講佢差，但係就唔係好濕咯，正常表現。但係個麵咧就真係好耐未試過咁靚嘅豬油撈麵啦。咁如果佢再其實都冇再㗎啦，因為唔合理。如果佢再粗少少嘅話咧，其實又會冇咁又會再硬啲㗎。其實呢個程度啱嘅，即係其實我係中意佢可能乾身啲，或者佢淥嘅時候冇咁耐。但係如果冇咁耐嘅話，又會腍喎。咁其實而家已經好好㗎啦。至於呢個我唔食啦，太飽啦已經嚇，太飽啦。就叫糖水鋪，下次先啦，有機會大把機會。呢度又準備一間新鋪頭開業㗎啦喎，同埋呢個其實我都想試，不過有機會去到潮汕先試都得嘅。到咁飽嘅，一個麵真係幾多，雲吞又唔係話一個飯碗咁樣樣，真係幾好。不過佢有再少份量啲嘅細蓉雲吞麵12蚊嘅啫，咁啊應該就會細份啲㗎啦嚇。咁啊接落嚟我哋去超市行下，幾多年啦嚇？唔係，其實朝頭早都試過嘅，冇人喎。我有人啦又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有人啦，係要食個噃。唔食唔得㗎喎！原來佢呢個係美團自營超市啊！咁即係佢係美團旗下，抑或是係點咧嚇？我唔知啊嚇，就係點都好咧，呢啲唔關我事嘅。但係佢一樣係會有其他顏色嘅配送嚟呢度送外賣喎。咁我覺得唔係喎嚇。行下先啦，聽講話裏邊啲嘢好平啊！啲大榴蓮嗰啲啊，超市啊，我咧而家知係點解，因為佢起到個名咧咁樣咧，我係唔明白佢哋係賣咩嘅。原來咧就係一個比勝街啊嗰啲係再平價嘅超市嚟㗎，咁多人嚟買嘅喎，肯定係價錢好實惠㗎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啲姐姐啊、姐姐啊呢啲姐姐咧，佢咁精明，絕對唔會入嚟㗎嘛，19蚊9。正常啦嚇，你話好平又唔係，不過有時候平過頭又唔得嘅。究竟點解會咁多人嚟咧？佢6包5包10蚊。呢啲係點心，但係佢係自有品牌嚟嘅，手揸餅。廣州酒家，同埋呢個超市唔係好大嘅，但係好多人啊！好多靚女喺度揀豬肉，佢真平嘅喎啲豬肉，9蚊，連係塊餅乾，就係咁啫喎，仲有冇咩得意嘢咧？呢個係賣即食麵嘅，咁因為市區就好少咁大嘅超市咯。佢有啲特別版啊，係佢㗎。唔係黐落去嘅，一眼望晒喎。佢唔係勁大嗰種嘅，又唔似話去到香港當期嗰啲咁嘅，佢哋就係賣日常呢啲嘢嘅啫。雞蛋23蚊9唔係平啦，咁啊當然個鋼品質嚇，有啲都好平嘅，有啲15蚊幾添。
有油賣，有米賣。嗱，華豐麵我有發言權啊！佢賣到幾錢啊？6.99蚊哦，咁都 OK 啊，價錢正常啊，呢個價錢6.99蚊，7蚊都唔使，好合理啊呢個。仲有汽水啦，咩都冇賣㗎嚇。不過咁，如果你話好唔抵買又唔係，因為見到好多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啊都大袋細袋㗎，係會好落力買嘅。咁但係你話啲貨係咪好係佢呢度先有咧？又唔係。有幾間超市都好平啦，不過佢咧就會賣埋菜，即係有少少代替市場嗰啲屬性啦。你唔使專程去市場噶啦，你可能買條菜咁佢包裝好，包得好企理嘅，豬肉啊嗰啲都唔使行咁遠，咪就係咁啦，冇乜唔同嘅啫。就係一個更企理嘅聖街超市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就考佢哋嘅賣點嘅盈利模式係點，我唔分析啦，邊關我事嘅啫。望翻好多啦，因為前邊咧有山姆配送店啦，嗱見到好多紫色嘅車就喺嗰度㗎啦嚇。咁再往前行咧就係以前嘅呢個商場啦，佢嘅名裕富啊，裕富。租金咧就一定係好平啊！點解咧？先頭我上去時候行錯入口啊！上咗去樓上4樓啊、3樓嗰啲啊，嗰啲係咩咧？裏邊冇人㗎，就係做咩咧？就係做外賣嘅啫。即係先頭咧，我喺食雲吞麵嗰度講嗰啲咧，冇自己鋪頭嘅，冇坐喺度慢慢食嗰啲座位嘅，冇餐廳嘅嚇，淨係得外賣嘅，就係嗰啲喺個商場上邊嘅。咁咪撈咯，攞啲電啊咁樣砌埋嗰個咩泰式麵啊，嗰啲餃子雲吞俾你嗰啲咁嘅，冇人㗎。咁啊就下邊呢度咧。就係先係我哋去個超市咯。咁環球廣場啊喺呢一帶咧做寫字樓都惡搞啲啊！話專程為呢個超市嚟就不必啦。我亦都見唔到啲榴蓮有幾平啊！因為佢哋肯定有一兩樣嘢個賣點啊，係好平㗎，好驚人㗎！講出嚟啦，3蚊一斤豬肉啊！咁好多人買㗎係咪？但唔係咯。好啦，咁我都翻去先啦嚇。又嚟到傍晚啦，咁啊今晚咧食啲得意嘢，所以咧就影俾大家睇啊嚇，就係呢個大餃子啦，即係食3隻啊2個人。唔係，我食剩嘅。哦，呢啲啊包咗好多，包咗2斤。哦，自己包好好食。即係呢個係個女包嘅餃子，咩味㗎裏邊？朱古力啊？包咗2袋。唔知喎嚇。呢袋。哦，仲有咁多。2袋呢個，跟住呢度仲有。嗰啲咧就擺咗落急凍算硬咗，呢啲咧就而家食。個女包嘅。而家就熱咗個鑊先，熱咗個鑊就落啲餃子。你食㗎咋？咁你咧？我食咗㗎啦。咁我唔使咁多㗎喎。你食幾隻啊？8隻咯。8隻啦。我都係。尤其呢啲咁大隻嘅咧，不過都係晚飯冇所謂嘅。有大有細。有大有細，係呢隻大啲嘅。哇！個鑊咁樣擺落去得㗎啦咩？唔使熱下佢先嘅咩？我有大有細喎。我即係最尾嗰幾隻係煎得大包得大啲。有啲我包啲。哦。有啲個女包。有啲係你包嘅，咁啊咩餡啊2種餡。譬如咧，朱古力、士多啤梨，梗唔係啦，講笑嘅。睇下先，有粟米。細隻嘅係嗰個刪晒頭先。細隻嗰個係咩？夠啊，夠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唔夠我再煮個麵嘅啫。整多隻。夠。就係咁就搞掂㗎啦。係啊，食得。咁啊懶人都識煮啊，唔識煮飯識開火就得㗎啦。你包嗰下咧。唔係咁，你買翻嚟㗎嘛喺外邊。邊度買啊？自己包嘅。我知，即係我講買翻嚟嗰啲啊。哦，平時買咯，爛嘅就。嗱，一定要落啲水，冇水咧佢就唔會有溫度嘅，咁就永遠都唔熟啊。乾煎係好難嘅。呢度有乾煎。係啊，有。咁經過一段時間咧，嗱佢嗰啲餃子啊喺裏邊咧就加熱過，咁咧差唔多咁上下啦，憑經驗啊，揭起個蓋佢。咁啊，如果可以咧，其實落多次水都唔怕㗎。
因為個窿咧，你又會睇到嘅，佢會離開個鑊㗎嚇。咁同埋咧攞水咧，佢就唔會話煮到老啊，因為啲皮唔爛就得㗎啦。至於呢邊就係蔬菜咯。之前喺嗰個超市買嗰個金箔係咪？而家天氣熱咧，我哋去少咗西貢市場，就去呢個超市度買咯。最快上網。係最快上網，但係質量就冇咁企理咧，都唔係嘅。至於呢邊啊，繼續。我上網原先整餃子唔夠餡啊，哦一聲馬上叫撲撲過嚟。哦。一陣就嚟到，跟住買啲粟米，所以有兩隻味啦。咁解？佢入邊係粟米、冬菇、豬肉味。豬肉哦。仲有一個就係金針菇，整咗啲咩嘢？金針菇白娃娃菜。哦，得啦，唔係士多啤梨同埋朱古力就得㗎啦。娃娃菜同埋番茄味。番茄味。係。哦。至於呢邊啊，夠晒健康啦！哇，健康到咁啊，生就唔好啦。我攞起咗兩條生食。我即係攞起兩條生食。過一個咁啦嚇。過一個水。過一個啦。啲嘢點都好過生嘅。係，但係就唔好煮到腍晒嘅，不過生菜都唔會腍晒嘅。都係自己整。即係皮都係自己整啦。係啊，唔係買㗎，啲皮都係自己硬嘅，整到下晝喺度搞到食。哎呦！咁啊食得㗎咯喎，其實見到有少少透明就知㗎啦。我反過嚟睇下佢，個窿啦，食得。喂，好鬼靚喎！再耐啲就黑㗎啦。煎一面就唔好煎兩面。係啦。一面啊，呢邊腍嘅，呢邊啊脆皮嘅。如果兩邊硬嗰頭啦，咁就。咁啊，滴幾滴醋喺個邊啊，係啊，唔使搞咁複雜嘅，又攞多個碗，環保啲啊。其實如果可以再加啲豉油，不過唔加。仲加豉油？唔加啦，唔加啦，就咁啦，攞走。夠晒健康啦，咁樣係嘛？我啊中意食細隻嘅，呢啲啊大隻咗，不過冇乜所謂。睇下啲餡得唔得先，會唔會太熱咧？可以，唔錯。不過唔知點解好似有綠胡椒粉咁嘅。好食。好食。亦都唔會太燶。佢係雖然話唔係話好多汁，但係你自己整咧食到有啲肉嘅感覺。因為你知落咗咩材料啊嘛。係，自己知啊嘛。係啊。啱。都有啲汁嘅。不過個皮整得幾好啊！有嗰啲北方餃子嘅感覺。梗係啦，皮真係好食過出邊個皮整到。因為學過係唔同㗎。係啊，猜個皮，跟住就再嚟分一嚿細嘅。着件皮硬。好食。不過熱到咧。